靚嘅黑山羊啊！你睇下，啊芬姐而家去咧，我中意咁樣去煲清湯羊肉，又有湯食，又有肉食，啊，仲有呢個飲完之後軟粒粒嘅。嗱，我哋呢啲嚇，呢啲黑山羊，嗱買嗰時咧買呢啲咁樣間花嘅，嗱呢度咁兩條骨嘅，我哋就喺兩條骨嗰度斬佢。不過買嗰時啊，唔好買咗人哋嗰啲老羊啊，真係好好嘅。嗱，我哋咁樣嚇整好咗咁樣一排咧，斬出嚟嗰啲羊就靚啦。即係兩排斬。係兩排斬。嗱，係咪好靚啊？啊，呢啲幾靚。嗱，啲羊肉幾靚。好啦，我哋首先飛水落啲薑片，落咗啲燒酒先。先將呢啲羊肉飛水先嚇，先至煲嗰個清湯羊肉。啊，凍水落去飛佢。好啦，姐咧中意呢個清淡型嘅，嗱，好簡單嘅。準備嘅材料有乜嘢啊？嗱，呢個飛咗水嘅呢個羊肉啦，跟住咧呢個沙參啦，我中意嚇。呢個灰棗百合、蓮子、玉竹，同埋2塊嘅當歸，同埋淮山2塊薑片。好啦，我哋燒興咗鑊啦，嗱，攞落去兜香佢先。好好食㗎呢個，我中意呢啲咁樣啊！我阿媽啊，一到天冷話飲親羊肉湯都好好瞓啊！好啦，落2滴燒酒咁多劈一劈啲味，2滴就得㗎。好啦，我哋學透咗佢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將呢啲沙參啦洗乾淨嘅，呢個百合啦放埋落去，如果有蓮子嘅放埋蓮子，仲有玉竹咧潤翻嚇，玉竹就食咗冇咁臭啦。當歸咧係劈佢嗰啲酥味嘅，呢個係健脾嘅，我哋落埋啦5個嘅灰棗去咗核㗎啦嚇。好啦，嗱重點嘅時候嚟啦，呢個時候放滿滾水，用滾水啊，係滾水。放滿滾水。如果中途真係唔夠湯嘅，你加滾水就得啦。放幾耐啊，芬姐㗎？如果你想佢腍啲咧，就係40分鐘；如果係中意冇咁腍，有啲人煲半個鐘頭都得嘅。天氣凍飲完暖粒粒㗎。走唔甩咯。係啊，所以好多人都話芬姐，你介紹我煲呢個湯飲完好正啊！哇！個清湯羊肉咧，啲湯好飲，啲肉要好食咧，芬姐就好簡單啫，攞啲腐乳仔真係呢個咁樣，我覺得好清啊，食極都唔厭。嗱，我哋攞啲腐乳仔落嚟。點羊肉啊？梗係啦，咁樣先好食嘅。有啲人咧唔中意落糖嘅，你咪落我哋中意落少少糖，咁啊落啲靚生油，要落啲靚生油落去嘛。跟住咧。將佢整爛佢，真係呢個呢個咁樣醬汁要嚟甜啊，好好食嘅，清清地。今晚5個人食飯，準備到5個醬。好啦，清湯羊肉都好啦，快啲入去搞出嚟。唔重。快啲叫阿敏翻嚟食飯啦。點樣啊？我中意呢啲咁樣啊，又肥有啲瘦有啲皮嘅嗱咁樣。哇，甜埋呢個，好好食㗎，芬姐中意咁樣，高級嘅享受，耶！